知人講咩喎？啊？咩唔知人講咩？佢話我話我唔知道講咩喎。你想叫要啦，阻住我？使唔使炒白菜啊？都唔係啊，咩炒？咩炒咩啊？炒白菜。炒白菜翻。都已經執冇啲嘢味啊，其實。之後我哋一抽就走得啦。嚇？有啲架餐法得唔得？你個點炒啊？條蕉都幾好食啊！應該柴。最識得翻落去船艙，攞咗條蕉嚟食。咩啦？嚇？唔知道擺邊，可能太太。啲炸雞都俾人食晒，有成我諗呢度有40幾人，你連食你都懶好似得我哋兩個同埋一個中國人，你連食你都懶咗啊！其中一個中國女仔。我話緊你嘅喺度，你食都懶咗。嗰個中國女仔就我叫你自己攞啲人。啲皮膚嘅我直頭係一 pair 嚟嘅，你好似唔聽到我講，咁就所以總共都得3個。你一路話緊你，一路話緊你，你連食但係佢咧你都要點過嚟攞喎。之後咧，之前話佢話咧，我暈網啊嘛，周圍問人哋咧可唔可以落水啊？我想打退堂嚟嘅喎，佢應該係潛水嘅，想打退堂嚟嘅。咁佢又嘔又食就係咁。嘔嘅啫。咁佢梗係嗰啲人梗係話叫咩㗎啦？你第一句又同人講應該係啦。都未落，咁啊佢哋一定會叫落喺後邊。咁然後就話俾你聽，其實可以嘅，唔使咁大動作做得啦。你自己嗰陣時係咁嘅都冇緊要。咁我就出嚟，我諗住唔講俾佢聽㗎啦。但係我見佢一定好驚嗰時，所以一定話翻俾佢聽。我體驗佢心情，我先覺得係啊！當時如果之前我都覺得好驚，要安撫佢哋，等佢哋夠膽，同埋就好驚啊！係嘛？你有見？咁佢先識咯。佢話你生得太大力。邊個？教練話你佢話唔使成日呻㗎嘛，成日呻都係大，有時真係。之後我冇呻啦，第3次我冇呻啦，因為佢可能唔係好深咧，但係都深嘅開頭，我應該有10幾嘅。開頭嗰度冇，魚嗰度喎，我睇嗰個標魚嗰度應該係9米，8.9啊。但我哋去過20幾咁深啦，冇20幾，冇20幾10幾啊！ ，17.幾。做咩啫？你冇事，聽乜嘢啊？唔係嘅，唔得㗎嘛，唔可以㗎。咩嘢？而家先，人哋嗰方法唔可以前身嘅實驗係犯法。係啊，咁你都其實你都標都包埋俾佢啦。